今日我哋廣府人聯誼總會咧就嚟遞交一支票咧，希望可以幫到我哋嘅華工安老院。我哋每年咧都做一個呢個籌款活動嘅。咁今日我哋係特別咧係嚟親自將支票交俾華工安老院。華工安老院係一間長期護理安老院啦。咁基本上咧月費咧其實就係我哋係好好彩啦，因為我哋係非牟利啦。今日咧我哋嚟咗啦華工，其實咧今日咧就係世界盃今日嘅準決賽。咁我哋大家一行咧都有成20個人咧，都嚟寧願唔睇波，都嚟呢度睇呢件事。咁啊講真咧，咁我哋都睇得到咧，華工每一個設施咧係越來越進步嘅。咁啊，我哋舊年嚟捐個款咧，你都睇過咧，今年嗰個設施咧係比舊年更加好。咁我哋都睇到咧，我哋舊年嘅捐款咧係發揮咗好大嘅作用，因為佢哋用我哋嘅捐款咧購置咗好多物資咧嚟幫助佢哋嘅病人。咁我哋都睇到咧，佢今年啊依家做咗好多，包括有牙科嘅保健，同埋好多設施，譬如同啲老人家沖涼啊，同埋每一間房咧都有嗰啲升降機咧，幫助啲老人家咧嘅起身啦，諸如此類。咁啊，亦都睇得到咧，佢哋嗰個健身室啊，咁啊非常之進步咧，能夠幫到好多老人家咧，就可以由最低個環境咧係變翻好嘅。咁根據佢哋講咧，有好多老人家經過嗰啲物理治療之後咧，佢係情況咧就非常之好。咁所以我覺得咧，我哋去幫助華工咧，除咗幫助老人家之外咧，我覺得呢一個整體嚟講咧，對我哋嘅社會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我都好希望咧，大家將來除咗做好多其他嘅善事之外咧，亦都唔好忘記我哋捐款幫助呢個安老院咧，亦都係我哋一個對老人家嘅尊重，咁亦都係對我哋做人啊嗰個着重嘅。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多謝大家。好，我係新華中心負責阿 Catherine 咁樣呢，我都係參加廣府人呢個聯誼會呢。咁我哋一齊就籌款咁樣就有啲都籌到幾多錢啦。咁入到嚟就亦去交呢個支票儀式，兼且又參觀埋華工嘅設備，令我真係一生耳目，真係估唔到一個老人嘅護老院雖然係長期，可以個服務係咁全面嚇，包括你難以想像除咗醫療整牙水療又針灸各種有需要嘅嘢都可以諗得到，每個細節都會諗到咁細食物上嘅安排淨係做一個餐都有成7-8種嘅處理方式去就唔同嘅老人嘅需要，即係個心思細密到咁樣，即係我哋覺得我哋一定係值我哋會繼續不斷長期可以話有能力嘅情況，永遠都要撐呢啲咁有意義嘅發展，好嗎？咁希望大家都一樣嚟參觀下咁樣就可以更加深入知道推廣下，咁希望能夠發展華工發展得更好，有更好嘅服務，做到咁滴水不漏嘅服務，呢個係好難得嘅。好多謝大家好。我今日咧有幸咧嚟到呢個華工安老院度參觀嗰個華工安老院啦。咁咧公公婆婆嚟講咧，亦都睇到佢哋嚟講咧，嗰個生活咧都好幸福。佢亦都好需要咧日常嗰個嘅設備咧，所以我哋咧一定要多做啲善事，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唔該。好榮幸今日咧，我嚟到華工安老院嗰度參觀。咁咧，我睇到咧各方面個設備都係非常之好嘅。我哋都係呼籲好多有心嘅人士，希望可以嚟捐多啲錢。咁呢度嘅設備係非常之好，咁我哋都係好開心咁樣。咁希望大家多益善捐多啲錢啦，咁樣嚟支持下我哋呢度嘅老人家。呢間老人院係非常之好嘅。今日咧好開心嚟到華工處咧睇過咧佢入邊嘅設施。
咁咧真係咧可以大開眼界。佢入邊嘅所有嘢咧係專門咧為咧啲老人家佢需要嘅嘢咧，全部咧都已經做好晒。咁咧就我等咧能夠入到嚟喺呢度住嘅老人家咧開心，因為咧實在係咧無微不至。咁咧亦都係咧不負咧我哋一班嘅有心人咧喺上個月咧我哋嗰個籌款覺得咧我真係物有所值，我哋捐到落嚟啊，個個都好開心嚇，多謝大家。今日咧就好榮幸咧，我哋廣府人家咧就有機會參觀我哋呢個華埠嘅華工安老院啊。咁咧佢哋管理人員咧帶我哋去睇咗好多層樓，包括啲老人家有啲嗰個特殊需要啊，又或者身體有問題啊嗰啲，我哋都好詳細睇到。等我哋睇到呢個情況咧，就感覺到老人家真係有好多嘅需要，同埋佢哋入邊嘅設施啊，各方面嘅安排都好完美。咁樣睇落去咧，佢哋真係好需要我哋廣大嘅善心人士咧，或者有能力嘅人士咧，俾多啲支持同埋幫助佢哋，係嘛？呢個華埠嘅呢個華工安老院咧，就真係俾我感覺好深，非常之有呢個感覺啊！多謝你哋。